各位朋友大家好啊！而家將要睇呢個盤呢，就係其實喺4日前我就想上嚟拍㗎啦。因為呢業主係重新裝修過好靚啲嘢，咁呢因為呢佢個門鎖就有少少壞咗，所以呢我呢就只能夠等佢整翻我個鎖先至嚟拍俾大家睇。嗱，佢樓齡好耐㗎啦。就唔後生㗎，30幾年樓㗎啦。咁但係呢，業主就知道佢嗰個弊端係30幾年啦，所以就入邊所有嘢，大家見到嘛，係全新嘅。嗱，我 show 埋俾大家睇下，見唔見到？啲嘢係全新淨，同埋呢，佢係對正輕鐵，見唔見到個橙橙地色嗰度係就係輕鐵站啦，即係個樹中間個窿個位橙色嗰個就係輕鐵站。一落樓就上輕鐵㗎啦，好快。咁呢個單位個使用面積係592尺，592尺。咁業主開價幾錢呢？410萬，即係唔使7000蚊一尺。咁如果你話喂樓齡耐咗啲喎，咁但係你而家香港地坦白講唔使7000蚊一尺。去邊度揾村屋都唔得啊！啱唔啱啊？我冇講錯啊嘛，村屋都唔得啊！如果你村屋講緊7000蚊一尺，就要490萬，對唔對啊？村屋都唔得啊！呢度係2間眼鏡房，咁但係全部業主做好晒。佢目的係咩呢？裝修好晒之後呢，咁如果你買，你就唔使再揼錢裝修，直接就可以出租或者自住。佢唯一都有個缺點嘅，因為佢係冇 lift 嘅。咁但係呢，我講過，佢呢度層數唔係太高，同埋每一層嘅樓梯呢，就唔會話好長，幾十級一層，佢係10零級一層嘅啫。我有冇講大話呢？咁陣間我會一路閂門落樓，我另外再拍俾大家睇一睇，大家可以印證下。佢個廳係好大，因為592尺啊！嗱，全部你可以睇翻，全部都係換過晒，見唔見到？嗱，冇呃大家嘅，7月線例外啦，係嘛？呢個好老實，7月線唔係真嘅。咁但係你睇下洗衣機。浴室台面石，見到上邊仲有個吊櫃。